今期嘅菜咧，你望下佢哋啲樣，全部一碌碌嘅，唔係碌鵝就係碌其他嘢。我咧今期咧係第一屆搞嘢大會，睇下邊個碌嘢最勁，碌嘢梗係佢最勁啦。我碌嘢好勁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，出現喺度咧就參加個碌嘢好勁嘅聚會。其實我本人碌嘢都好勁嘅，成日碌下豉油雞啊，碌下抖音咁樣嘅。獵得呢兩個字咧，唔知幾時咧滿滿嘅金錢味啊！嗱，啱啱食飯嗰陣時咧，有人叫我做評委喎，跟住揾一個唔係咁識食嘅人做評委喎，我唔知評乜嘢喎，評下佢哋碌嘢邊個勁啲喎而家。你望到啦，有碌大士同埋有碌大人嘅。我本人咧覺得鵝公村呢隻碌鵝咧係真係幾好食嘅，佢嘅鵝種咧係好襯呢隻碌鵝，皮下脂肪好少。呢碌咁嘅海參啦，入邊釀咗啲馬蹄同埋肉滑，都係一個唔錯幾得意嘅菜。天成啦，呢碌咧因為係茅根竹蔗水嚟嘅，你睇下底啦，望到都係好多料嘅。廣州啊，如果多啲咁嘅聯盟咧，其實真係唔錯噶。今日咧原來咧咁啱撞正咧，計聰啊開完 show 過嚟喺度做翻個慶功宴嘅。但係我想知道咧，廣州37、8度着牛仔唔會覺得熱咩？睇下買晒就贏咗一半啦喎！好勁！呢碌嘢得唔得？個碌嘢真係得人驚喎！呢一隻瀨尿蝦真係長過碌竹同埋手臂啊！係長喎，我哋呢個咁有創意嘅熟成雞巴蟹咧，原來又出自街燈嘅傑作啊！睇下邊個碌嘢最勁？我想問下在座有邊個？就係麒麟閣個叉燒，又係差一碗白飯。哇！呢支咩嚟㗎？以形補形啊！人生得意須盡歡。俾面點個關注咧！